好，翻到嚟第二节嘅八鬼夜吟啦。咁依家系十一月尾啦，系又到月尾啦，又到月尾啦，系咯。余下以后月十二月头就双鱼生日啦，系啊，庆祝咗佢啦。我哋紧急维修咗个嘢，系啦。咁大家可以继续货金俾 Sherry 啦，货金俾 Sherry 啦。同埋如果有兴趣都可以打电话入嚟倾偈，例如同 Sherry 倾下生日嘢啦。系啦系啦系啦，倾下点样撞鬼咯。哇，唔使呢啲唔使倾嘅，研究下。又或者林海打上嚟咯，林海系，我见到林海，林海哭啊头先。系咧，佢有四支酒啊，有四支酒咁多啊。是啊，分享一下他可能自己想住在家咁样怼晒，冇啦，理性饮酒啊，林海同我哋分享。我成日同佢讲嘅，系我理性饮酒，我代表嚟嘅屌。唔系啊，我每一集都饮冇嘢啊。系啊，好靓啊！你啱啱嗰个酒，圣诞节个杯，哎呀，好开心啊！我觉得好想好想要倒数月历，战倒数月历冇啊，香港冇，香港冇得买，所以就买咗头先嗰个。我都想买，我都有谂过买倒数月历，我想买茶，因为我唔中意，我唔会，我唔饮酒噶嘛，咁我唔会买酒嘅。哦，你唔饮酒，好震惊啊！呢个消息，你唔饮酒，咁我送个支俾你咁点算？要饮啦饮啦，我就谂住买个茶嘅倒数月历，但系都系外国先有。嗯，嗱，好味啊！唔好买美心，美心真系冇。搞喊细路女啊你！冇啊，佢冇喊啊，佢到时醉咗。到时我哋听日搞醉细路女。系，哎，我仆街，听日未出预告添，唔紧要，我哋听日系依然会有学生妹嘅，但系听日就唔系饮酒嘅。唔好搞喊学生妹啊！系咯。诶，咁我哋月尾呢个时候系讲啲咩咧？咁咧，上个月咧巧合地啊，即系。讲嘉利大厦的时候，其实都在翻嗰件事的前后啊。系啊，今日嗰件事咧，都在呢几日发生的，如果是推算下去的话，系啦，唔该你。系啊，不过暂时唔讲嗰件事系乜嘢先，竟然先讲少少啲背景先。咁咁因为月初啊嘛，其实系月初嗰阵时，我哋就系去灵探啦，跟 Kio 系，哦，月初，我好似好耐咁嘅，十一月一咯。系啊，而家就月尾啦。原来系咁。唔系，今年过得好快，我觉得。系咯，系咯。我宁愿佢快啲过，但系咩都做唔到啊！我宁愿佢快啲过啦。咋咋谂，好似发咗场梦咁。同埋你打机有 skip 噶嘛？咪当 skip 咗今年咯。系咯。我逃避啊！系咯，咪当 skip 咗今年。咁我哋去完灵探。咁隱約同埋當時嘅嘉賓又有介紹下當地發生咗啲咩事啊？咁其實如果就咁喺度冇畫面冇剩啊，喺度講唔知道發生咩事啊，其實咁講我哋都做咗兩集重温，即係叫回顧事後感想，係啦係啦係啦，事後感想。咁我都因此咧就覺得啊，不如交代下成個。當地的背景啦，咁樣即係美孚嗰邊，其實就叫蝴蝶谷上面，蝴蝶谷嘅上面嘅九華徑，九華徑其實唔係好知邊個，因為九華徑咧，如果九華徑嗰度咧個範圍都幾大嘅，如果我個名好熟，係啦，知邊度？如果下低啲嘅咧，就去到美孚嗰個位置，嚇嗰度咧就有個九華徑新村嘅。咁有啲知名人士就喺嗰度出世，喺嗰度成長啦。馬英九啊，馬英九係啦，就喺嗰度香港係啊，香港因為香港大噶嘛，佢係香港出世噶，出世噶，唔知幾多歲先過翻台灣。係啊，係啊，係啊，唔係佢好似去咗美國噶喎。我唔知道詳細啦，總之佢係喺第一次聽啫。係啊，咁嗰個地方其實喺點講戰後啦。就國共內戰之後啦，就曾經咧都係成為國民黨一個主要嘅駐扎嘅地方啦，即係嗰啲另外一個地方就係調頸嶺，調頸嶺係啦，將軍澳啦，之所以叫將軍澳就係好撚多國民黨嘅將軍喺嗰度噶嘛，係咁講啦，係啦係啦，咁調頸嶺就有啲吊頸啊嗰啲咁啊，嗰陣時就係咯。出翁又有講中山台啦，嗱我過往即係依家咧一大攞有少少嘢粗略略咁樣講就係唔好介意啊嚇，講個背景咁樣啦，咁中山台啦就喺個九華徑嘅隔離啦，咁然之後上面就係嗰條青山公路就界開就係蝴蝶谷上面嘅長坑村咧。
就是我哋去的靈探的呢個九華徑的靶場啦。OK。係啦。而呢個靶場呢其實就去到2011年咧，就嗰陣時咧，就已經開始討論緊咧，係咪要收回俾翻水務署嘅？因為嗰個地咧，其實係屬於水務署嘅，係屬於水務署嘅。咁、哦、當時咧，其實都經過一輪抗議啊嗰啲啊，因為咧，其實嗰陣時港隊嘅射擊隊咧，嗯，係喺嗰度嘅。咁然之後咧，大本營練習係啦。咁其實當時都即係好牽涉到佢哋咧，就其實因為港隊嘅射擊練習啊，同埋有好佢哋嗰啲場地咧，亦都適合做比賽嘅。哇！成十年喎、哦，係啊。咁如果佢講咧，如果嗰度少咗嘅話咧，就冇即係少咗呢個場地嘅話咧，咁、那個射擊項目咧，起碼三分二，即係喺香港玩緊嘅射擊項目啊，參與緊嘅射擊項目就三分二嘅項目就冇噶啦，咁即係冇得練習。係啦，因為會被取消啊，咁有過百名嘅會員就會即係參加射擊隊嘅會員啊，嗰啲亦都冇機會有地方練習啦，咁樣。咁冇香港代表隊喎，係啊係啊，咁其實擾攘之下咧，去到2013年咧都係關閉咗嘅。哦哦，嚇，咁所以咧啲人嘅擔心咧就係佢跟住都係冇得搞啊。咁其實咧去到之後咧，2018年咧又試過嘗試去重開喎。係咩？系啊，我即系翻身嘅定系点啊？系啊，即系重开过，即系再俾人哋再入去搞过咁样啦。其实好似，但系到你哋灵探嗰阵，即系冇啦。冇啊，所以你哋见到嘅时候，佢系即系都系搞唔掂。佢原本好似有话预计，其实下年咧系有国际赛事表演。2021系啊，但系呢啲我谂都已经咁佢无心装载啦。系啊，已经系你谂下今年咁嘅样，系咯，我都话要 skip。就算冇今年啊，我谂即系其实原本已经，其实嗰啲都系只不过当年嘅预计嚟嘅，咁呢啲可能详情，如果熟悉射击项目嗰啲朋友就可能会知道多啲啦。系啦，我哋外人就唔系好清楚得咁详细啦。系咯，咁呢部分全部都唔关灵异事嘅，咁就个背景啫，背景交代背景啫。吓，交代嘅背景即系话，其实点解我哋会去到一个咁嘅地方可以灵探咧？即系丢空咗嘅，咁其实嗰度嗰啲地方我如果有睇 Kio 嘅直播，即系我哋当晚嘅直播，我都隐约可以睇到大概个模样嘅啦。其实即系就算几荒废都好，其实真系冇乜嘢，有啲草丛啊，嗰啲把嗰啲位咧就好好理所当然，户外靶场就去对住啲一边山啦，有标靶咁样啦。咁然之後，室內嘅亦都係咁啦，但係佢室內就已經係凌亂不堪啊，有好多雜物啦，因為有好多人去過靈探啦，咁樣，咁又未講點解咁多人去靈探呢部分先，因為佢靶場照到你應該你都唔會你都未射死都教練嘅，未有扣連到同有鬼有關啊嘛，係咯，就因為靈探。但係鬼調翻轉講咧，就係成個九華徑咧，不嬲都傳話好乸多鬼故嘅喎。點解？可能其實地方內啊，緊有啲傳聞咁樣嘅啦。其實咁講，就例如就係話佢九華徑新村咧，其實有個紅衣嘅無頭女鬼嘅，又係紅衣無頭女鬼，即係有出沒過咁樣，但係又係好零零碎碎啲古仔冇嘅。咁然之後咧，又話九華徑都要有兩間鬼屋嘅，點解嘅咁？点系啊？咪即系有啲情况有冇来源？嗱，呢啲全部其实佢因为跟住，就算我要讲嗰啲咧，可能个关系同佢嘅传闻都系冇乜关系。系而近年再发生一件事咧，更加冇关系嘅，但系又好鬼古怪嘅。即系嗱，我哋咪讲个西贡结界嘅，系啊。
系好系嘛，拉到好似好远咯。唔系呢集，每一次讲西贡、哦，你就谂起、那個，我都谂起 TVB 点样啊？红色镜唔系蓝色镜头，冇啦。我哋下次做一次，我哋自然麻烦一次。我即刻帮你转噶，冇啊！我唔要做 high 调阴阳路啊。吓咁嗱，头先帮你转一次。头先讲话佢重开嘅时候咧，即系呢个九华径靶场诶，咪2018年一八年话重开，5、6月到重开，去到12月嘅都仲仲、啊、有啲新闻。之后我就揾唔到有关嘅消息啦，因为好难清吓、啊。咁可能跟住系有嘅，但系唔知道去到几多年就正式关闭到嚟而家啦。咁、嗯、但系2018年系发生过一件事嘅。因为喺嗰度咧，叫佢位于嗰个地方咧，系叫长坑村，系吓。咁咧，某个即系八月某个时间咧，就警方就收到一个报警求助，就话自己荡失路，有个女人喺里面荡失路。系啊，佢揸住架车荡失路，佢已经喺里面兜咗成个钟头，个靶场里面啊，唔系喺即系嗰一带啊，入咗去嗰一带啊，兜咗成个钟头。而佢报案嗰时咧，就因为佢都唔知道点样报到佢自己嘅地方啊。而佢因为好惊嘅时候咧，佢成架车反咗，冲咗落山反咗，系咁，所以咧佢只能够咧就即系喺度报警嘅时候咧就。讲佢系大概系去边嘅，咁咧明明咧就系佢大概就喺深水埗呢啲位置出发啦，就翻元朗，系翻元朗吓。但系其实佢照道理咧，嗱，如果识路嘅人咧，识路我唔识路啊，就冇理由行到上去蝴蝶谷上边嘅。已经本身就系深水埗翻元朗，系啦，即系咁咪经隧道咯。就算唔经隧道啦，深水埗咧经落荔枝角啊，经落美孚啊，即系照道理咧就会好似你夜晚坐巴士嗰个方向。啊，系啊，系啊，系、啊。系咯、啊，但系如果佢上得去嗰个位置，哦，系、啊，唔会上到去美孚嗰个位噶嘛。系啊，佢想跟住大路噶嘛。系啊，因为嗰个位置就系我送完你翻屋企，我转上去嗰个位置，先至会转到过去嘅。其实即系本来已经行错咗。系啦、啊，本来已经行错路噶啦，咁所以咧佢就已经好混乱咁样啦。咁然之后再加上佢形容当时即系可能好惊啦。咁咧就被困咗，咁然之后咧佢周围走嘅时候咧，就碌咗落山就反车，碌咗落山架车，架车碌咗落啲斜坡度，因为当地有啲斜坡位嘅。咁好，咁冇乜办法可以抢救噶咯。系啊，咁唔系咁当时佢咪要报警咯？佢报警嘅时候咧就咩啦？就终于都用个 GPS 嘅定位咧。就 share， 即系因为嗰啲差话，据讲就话啲差佬教佢咧，就 share 佢个 GPS， 咁样就可以揾到佢啦。差佬教啊，系咯。OK， 咁然之后咧就跟住就有消防啊、救护嗰啲就上去救咗佢。系咯，咁呢件事咧就话佢嗰个地方咧，照道理咧就好难荡失路嘅。都好难会无啦啦上到去嗰个地方。系啦，佢其实本来系谂住去元朗噶嘛，长沙湾嗰时佢唔佢要行得好错先行咗上去。系咯，唔系佢如果照道理要咁讲咧，佢就已经喺长沙湾广场嗰度咧，即系荔枝角地铁站嗰度一转上去，佢就转咗上去行呢、這个姚宗颐博物馆、然之后。系咯，然之后再上咗个青山公路嗰度咧，再转上山嘅嗰、那个位置，如果佢早啲咧，就已经转入去龙翔道噶啦。咦，咁咪兜翻落去？系啊，系啊，冇事咯。即系，但系佢调翻转就系转来转去，都系喺翻嗰个。其实佢嗰几个位咧好古怪噶，因为佢喺嗰度姚宗颐上去嘅时候咧，一转落第一个弯嘅话咧，就会转翻落去啦，长沙环嘅。然后第二个右转的弯呢就会转咗去龙翔道了。第三个弯呢基本上好更加因为又没有路牌又没有成、没有指明会去哪里的。那他就偏偏就转了入去这个地方。即是只有三个选择。是啊、但第三个选择是没什么可能揀的。是啊因为其实是啊。因为没有指示牌没有成。是啊。
而且那些指示牌也不是告诉他，其实他如果合理的话直去都会落回荃湾的，最多经咁点解会去咗个？系咯，真系好古怪，好古怪系啊，好古怪咁样。然之后卒之就喺个长坑路呢度就荡失路咗一个钟头，而一个钟，而只好劲，我觉得可以荡失一个钟。系啊，佢系揸车噶，系啊，佢系揸紧车嚟噶，一个钟行咗去边咧？系啦。咁事后冇任何嘅跟进啦，系咯。咁呢个咧就系近喺呢件事发生嘅时候咧，最近年叫做有啲扑朔迷离少少啦，喺呢件事度。系啊。咁而呢笪地方咧，终于都要讲翻喺呢笪地方。其实系来源咩啊？咁咧就系、是、其实系去到1981年。未出世，系啊，咁我都未，咁我都未。你啱啱先庆祝生日啫嘛，系咯，即系呢个之酒大过你啊嘛，或者话39年前啊，即系咁好难一大过之酒，系咯，之酒廿年咯，系咯，哦，哎呀，系啊，系，多谢大，唔系即系大过你啊嘛，系咯，唔系即系39年前，39年前嘅事嚟嘅，咁咧咁但係先講嘅件事嘅來龍去脈先啦，喺銅鑼灣喎。嚇，隔咁遠嘅喂，係啊，對面海喎，老細。呢件事咧最神奇，即係呢個傳說咧最神奇嘅嘢咧，好多地方嘅牽涉。O K， 係咯，銅鑼灣對面海喎。係啊，銅鑼灣而家咧個屋頂嗰度咧。有寫住耶穌是主嘅，喺圍院度望埋佢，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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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高士威道呢度。咁咧喺呢個大概係82年嘅5月咧，就有一對母子喎，雙雙穿著白衫白褲啦，然之後綁住咗手拖手綁住咗，然之後喺嗰度跳樓死咗。嗰個位係啦，跳樓落嚟跳死咗嘅。耶稣是主嗰度，系啊！耶稣是主嗰个牌咧，系2003年沙士之后一个神好似神父定牧师嘅人咧，就系啦，专登喺嗰度整翻嚟安慰香港人嘅。哦、其實即系2003年先有嘅，系啦。哎呀，我冇咗呢个。但系我意思就系讲翻咧，呢单案就系嗰栋大厦，直头嗰栋大厦系啦。哇！但系81年未有嗰个牌噶，未有嘅，未有嘅。吓，即系只不过嚟做路标话俾你听，嗰度系边个位吓？因为嗰个位实在太就一对母子咁样跳咗落嚟，咁然之后咧白色衫系啦，就白衫白裤嘅。大围嗰个铜锣湾，哦，嗰个系铜锣湾山嗰个边叫做系啦，唔系嗰个吓。咁嗰个案发之后有对咁样嘅母子跳楼啊，梗系好啊恐怖啦，系绑住只手。即就咁双双跳楼就肯定唔系大家都自愿噶啦。嗯，是但一边唔自愿。系咯，即系通常呢啲都会定就系自杀谋杀案咁样去追查噶啦。咁所以咧追查嘅时候咧就追查咗佢嗰个女人。嗯，即系嗰个阿妈。系啦，嗰个阿妈。嗰、那个阿妈咧就系、是、咩人嚟嘅咧？嗰、那个阿妈咧就叫做一个叫布兰度嘅嘅菲律賓女子，係啦，咁咧其實咧佢就帶住佢另外嗰個死咗嗰個咧就係佢個細仔嚟，哦，即係佢唔止一個仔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因為喺佢嘅警察查到佢個身份嘅時候咧，就去到佢屋企嗰啲啦，或者追查嘅時候咧，就揾到嗰啲日記去調查啦。咁然之後睇翻心路歷程，點解會走到去嗰一步咧？係啦，咁查下究竟發生咩事咧？咁然之後咧，亦都知道佢有個大仔啦。然之後查到佢同一個當時因為佢其實係一個即係都幾大年紀啊，34歲嘅女子啦。但係咧，佢嘅當時嘅拍拖嘅男友咧係17歲嘅啫。What？ 係啦，啱去日本。係啊，係啊，係啊。咁當時咧咁樣。咁样样系咯，当时咁样都一路喺度查嘅时候都好奇怪啦、啊。咁就知道佢其实系一个失婚少妇，咁、咧就带住两名子女咧，其实佢就住喺美孚嘅。哦，咁咧，然之后咧再查嘅时候咧，就
在他的日记那里呢就找到一个好失踪人口的名单的名字。嗯，即是那个名字是失踪人口的。是啊是啊，几个月前就失踪了的，即是全名叫黄远芬。咦，中文名是啦是啦。即係佢總言之，就查到就有個咁嘅資料啦。咁、就一路佢咁，警察就覺得好大件事喎。點解？係咯。個好似有牽連。係啦，嗰、那個件事係自從嗰、那個黃遠芬失蹤咗一段日子之後，基本上冇人提過噶嘛。咁而家喺一個自殺嘅事件嘅日記上面揾到呢個名喎。係咯，咁然之後佢咪查下究竟佢哋當時有冇發生啲咩事咧？咁咧？又咁啱咧，佢哋真系有所記載喎、嗯，即系喺嗰個日記。即係相識嘅，如果寫得嘅話。咁據講咧，就係、其實因為查到佢美孚嘅時候咧，已經係知道，咦呢、這個黃遠芬又係住喺美孚。嗯，哦，可能係，其實咁、哦、即係可能係佢哋可能啲鄰居啊，或者即係有時街坊街里可能會見到啊。咁、哦、據講咧，佢亦都有即係有接觸嘅，其實呢幾個人係啦，咁會俾糖嗰個女仔食啦，即係嗰個叫黃遠芬嘅女仔食啦。但係嗰個黃遠芬嗰個女仔係幾多歲左右？有冇十歲嘅當時講咁細個？係啊係啊，細路女嚟㗎。咁咦？咁佢帶住個細仔死，個細仔應該都係細嘅，十三歲咯。咦？可能係同個細仔識喎。如果咁樣推論啊，可能索迷嚟喎呢件事，唔奇㗎。咁但係因為嗰啲年代周街玩㗎嘛，係啊，街童啊，咁係啊，所以我細個都係街童嚟。係啊，你個年代同嗰個年代都唔同。咁、知道。而呢、這個布蘭道呢個女子咧，就其實因為佢失婚啊嘛，咁佢要照顧佢呢兩個仔嘅時候咧，其實佢喺寬場度做嘅，即係我諗，如果佢以佢嗰個國籍嚟嘅，可能就係、會係點解佢會出現銅鑼灣咧？就係、佢國嚇嗰帶去做寬場女子咁樣啦。即系呢啲都系推断，推出啫，推断系啊，因为用翻嗰啲位置去估啫。佢都系因为佢当时嘅老公都系海员嚟嘅，即系你就、即系离婚嘅，所以都系可能牵涉嘅都喺度咁。咁但系咧，佢当时咧，佢声称自己系一个天使嚟嘅，系耶稣个妹嚟。同佢啲姊妹傾偈嘅啲時候，就成日都去傳教嘅，其實即係佢信徒嚟嘅，係啦，信徒。我諗咗紅秀傳出嚟，係啦，類似嗰啲嘢啦。天聽嘅，因為佢都自稱啊，自己係救世主嘅咩？咁佢就話狗係最邪惡嘅，係魔鬼啊咁嗰啲。咁咧佢就長期咧係素食青年嚟嘅，係咯，即係唔好噴，唔好噴。即系近排要讨论嗰啲咩系啦，可可粉到底系咪素食吓嗰啲咁样啦，冇喷吓，咁佢就喺屋企系拜牛神啦、猫啦、鹰啦嗰啲咁嘅嘢嘅。但系佢即系佢嘅信仰咁咩？系啊，佢嘅信仰好古怪，系咯，好得意，所以被后来又被讲系佢系啲邪教嘢啦，其实就讲得。咁、其实因为佢咧就系好憎知道指狗系魔鬼啦，就好憎呢啲嘢嘅。咁点知咧有一日见到阿芬就拿住只玩具狗啫喎。系啊，然之后咧又知道咁佢正常就普通人都会食肉噶嘛。系啊，咁咧佢就会觉得佢应该系魔鬼嘅化身，即系觉得嗰个细路女系魔鬼化身。系啦。系啦，咁就喺系啦，咁佢哋咧就喺呢段时间咧，呢个即系呢个布兰道咧，就同佢嗰个同一时间啊，就话同佢嗰个十七岁嘅男朋友咧，就打得火热噶呢段日子。嗯，即系佢识到呢个十七岁嘅海员，系啦，唔系海员，另外一个新识嘅前老，系啦，咁咧。他就在青龙头就一间荒废的永屋那里，就两人就在那里做叫做捉爱巢的。即是什么、
即係自己有個竇啦，私竇啊，私竇咯，私竇炮房嚇，係啦係啦，炮房啦，其實就俾人荒廢咗嘅喎，即係純粹係霸佔翻嚟嘅地方，雀巢溝佔嗰啲 friend。係啦係啦，咁咧亦都因為呢間嘅榮屋啊，荒廢咗嘅榮屋喎，咁咧就令佢啲驅使就係話啊，有地方可以將呢、這個魔鬼祭旗啦。哦，即係失蹤嗰個好有可能係佢直頭係喺嘅應該依啲所有嘅古仔都喺佢嗰個日記嗰度寫翻出嚟嘅。就是他邊個咁蠢，我要殺咗佢。係啊，佢就話佢應該喺十一，即係當年咧八一年嘅11月30日，所以都喺呢幾日。咦？前後喎、啊？唔係，係呢幾日？十一月哦，係喎，係喎，係啦，就喺美孚嗰度咧，引到佢帶咗佢去呢個青龍頭。哇，其實幾拉遠，當年咧，當年要去嗰個地方，即係81年。81年喎、啊，大家記住。係啊。81年有冇地鐵㗎？梗係冇啦，唔係啱啱開咗。同埋嗰個位有地鐵都冇，青龍頭係咯。你有地鐵都冇用㗎，我諗屯門公路都未開，就係青山公路嗰陣時擺滿南無阿彌陀佛嗰啲咯，係、咯。咁咧就话要好有恒心喎、啊，系啊，要带佢去杀魔鬼嘛，系啦、啊，带佢去做驱魔，声称就话要咁样就诱使咗佢去，咁咧当时咧就叫咗佢个大仔同埋佢个男朋友咧，就喺九华径嘅滤水厂附近咧就掘定啲窿，我嚟准备埋尸。喂，好有準備喎！係啊，而因為佢哋兩個都係好撚細個啫嘛，一個十七歲，咁佢冇講個大仔啊，大概都係呢啲年紀嘅。咁咧所以都好驚噶嘛，就俾咗啲毒品佢哋定驚。咁佢喺寬層做嘅話，有啲來源就唔奇啊，咁樣咯。咁然之後咧，亦都係咁樣咧，就係話當時咧，其實佢點樣殺死呢個阿芬咧，就係用枕頭擁死佢嘅。咁即係焗死喎。係啦，然之後再揾水浸佢啊，又辣辣佢條頸，確定咗佢係死咗嘅時候咧，佢做咗啲儀式咧，就係幫呢個屍體化妝。嚇？點解咧？係啊，再將佢嗰個細仔嗰啲衫。着喺佢身上，唔知点解嘅。呢度咧，佢就系喺日记嗰度有写，就话阿芬系一只狗嚟嘅。我感即系话佢系魔鬼。系啦，我感觉系好平静嘅，咁样即系记录咗呢件事。系啦，只能讲真系黐线。咁咧，呢度就系去查到咁样啦，即系警察咁，梗系因为佢有讲到喺边个位买喎、啊？系咯，即系呢个九华径嘅滤水厂啊嘛。系咁啊，咪喺附近不断揾咯。有冇揾到？卒之啦，系揾到有几处地方系有藏尸嘅。几处地方添？即、就、系、是、因为佢应该将分尸分开咗咯。咁然之后咧，系得翻啲骸骨同埋，即系得翻腐，因为已经腐烂咗，时间咗半年啊嘛，失踪咗半年啦，系咯，都已得翻啲白骨啊咁样嘅嘢。咁而据讲啊，嗱呢、这个又喺啲点讲啊喺呢新闻都冇详细讲究竟个尸体揾翻出嚟系有冇啲咩，但系有据讲咧。佢嘅屍體係唔齊整，即係仲有啲地方係揾唔翻，因為你都唔知佢埋咗去邊，冇全屍喎，真係。係啦，所以咧，咁個冤力十歲啫喎。係啊，所以咧，嗱，而事後咧，依度有咁講啦，就話嗰個阿尖咧，即係佢嘅男朋友，17歲嘅男朋友係有判到罪嘅。咁咧就當時咧，因為佢都係未成年啊嘛。哦，係喎、哦。嚇、啊，犯案嘅時候未成年啦。嚇，唔係其實初頭咧就判咗嗰啲叫做等候應該。啲量刑發落。發落，跟住後屘判再判個。係喎、哦，嗰陣有呢啲嘢。係啊係啊，再判個刑期，然之後當時佢亦都有上訴啦，咁就改判意圖謀殺，就最後就係判入獄8年嘅啫。但係其實。佢個大仔就冇即係冇任何罪名告得佢啊！
因为为什么当时他应该太细个，不是啊，冇找不到啲咩证据系同佢有关啦，咁样冇佢吓。即係只不過係咯，即係提係文章所提及就係其實佢大仔可能係偷車咯，反而係。嗯，哦，即係純粹係 supply 嗰、那個。係啦，係啦，係啦，咁就唔係真係揾唔到證據話佢有份賣咁樣。係啦，咁就成件事就係咁樣啦。其實咧，哦，咁所以你靈探話有個細路女就係呢個細路女。係啊，當時就係問有冇個其實我哋嗰個嘉賓都有提及，就係、是、如果當我哋有問題，即係請到有嘢問嘅時候咧，試下問佢係咪叫阿芬嘅。哇！其實你係為我哋細路仔笑定咩噶嘛？其實係當日有聽阿 Kio 同埋阿 Terry 係聽到有細路仔細路女笑聲噶。係咯。所以就是这个来的，如果怀疑怀疑啦，唔系因为有咁问嘢，我哋都会问嗰个问题就系、是究竟你系咪喺度长期停留嘅，定系路过噶咁样？系吓咁，如其实当时我哋系问到佢系长期停留嘅。哇，咁好，好似系唔知啦，始终咁无法确定嘅。咁因为可以早过八一年之前嘅夜喺度都得噶嘛。唔系啊，就算长期停留，可能早几年就得噶。咁其实都可以。系啊，系啊。但系你哋真系唔知，荒废咗嘅话。系啊，荒废咗好多一段时间。嗱，讲真，即系就算讲呢个古仔嘅时候咧，我都未听过嘅。我都未啊。系啊，呢、這个其实调翻转咧，又咁讲点解变成传说咧？反而以我嘅睇法咧，就系、是其实系主要关于灵探嘅人发掘咗出嚟。冇错。咁变咗咧，你唔灵探，其实我哋系冇大嘅传媒去报。報得好勁，係啊，唔係因為始終過往得其實有要計落咧，頭先講話揭發佢兩母子嘅跳樓咁樣啦，八二年至到八四年發生過啲咩事咧？嗰啲時間又有林哥雲啦，又剩啦，係即係更震撼嘅嘢都冚過曬，係啊，唔係即係對比就唔算得好似好大件事咁。當然佢都係大件事，大件事啊！因為呢件事咧都係喺當年就係專出呢啲奇案書嘅重案組案 Sir 其中一單案嚟嘅，都係。咁佢當然佢寫嘅寫法，佢嘅記者嘅寫法又有另外一啲古仔啦。因為我有聽嘅，但係我覺得會唔會太過細緻啊？即係冇質疑啦，係咯，即係係咯，係咯，係咯，即係好詳細嘅佢嗰個情況就。但係就哇，咁嗰幾年又真係林國雲嗰啲勁，係啊，聽落勁好多。咁我就會覺得呢個傳說係反而是一些會做靈探的人就會傳得勁啲嘅，所以咧，其實如果不是做了呢次靈探，我啊，既然有個古仔啊，講到咁多年前，點啲人係會為此而嚟呢度做靈探，即係除了我哋咁啊，其實之前我哋唔止你哋啦，係啊，我哋去到的時候已經是周地都係有啲地方係已經拜過嘢噶啦嘛。哦，即係人嚟過啦，之前不斷有人嚟過。其實網台都有唔少，其實已經係播過啦。佢哋都有啲唔少嘅網台去過做靈探啦。係咯，即係各種嘅痕跡啦。係咯，即係其實都已經有。所以咧，呢個傳說咧，又唔係廣大聽鬼故嘅人。所知嘅即系等于我反而系灵探嗰啲知系啦，系某个界别嘅传得好劲，咁变咗令到呢个地方本来头先我由一开头一啲灵异成分都冇嘅地方吓，去咗铜锣湾添，一开始系啊，一开头就直头即系其实讲紧奥运射击队，佢哋仲关心自己有冇嗰个场地喺度玩。但其實，但就唔知道，知道曾經有呢件事。係啊，係啊，佢哋一啲都唔介意啦，亦都咁講，因為佢寧願有個地方，佢而家冇咗個地方練靶添啦。我懷疑佢哋係唔知嘅，都唔知嘅，都唔會知。咁真係卅幾年前喎，八一年點？就算佢呢個場地係即係一三年正式封閉啊，我唔計佢重開啊。
咁都計落都30年啦，都未必聽過呢啲古仔。而喺未封閉之前嘅時候，即嘅嗰個地方未變成雕空，未變成好啦恐怖嘅狀態嘅時候，又冇人會靈探噶嘛。係喎、哦。系喎、哦，系啊，其实佢哋练靶场之前系咪都系雕空嘅咧？就系唔系练靶，可能系好大部分时间都属于佢射击会噶，其实、okay. 应该哦，即系好多年噶啦，应该。但系纯粹系冇咁多人去嗰阵，可能其实系可应该照道理就系一路有玩嘅话，若系香港有得申请枪牌啊嗰啲咧，其实应该呢个都系主要玩枪嘅地方嚟嘅。但系佢哋去嗱八一年嗰单嘢嗰阵，会唔会其实系丢空嘅咧？嗰阵时就应该系未系靶场，系啦，应该嗰阵就未系、啊。因为嗰阵时讲就系纯粹就系水务署嘅滤水厂，嗰度附近系城门石梨贝水塘嚟噶嘛。所以应该就系嗰段时间就佢哋变咗有呢单嘢发生，然之后就历史唔知啦，我唔知靶场系边年攞咗嚟用啦。系啦，应该系咁啦。咁隔咗好多年，都冇人理噶嘛，系好合理啊。系啊系啊，一个滤水厂嘅地方选址，然之后咪起个靶场咯，咁样建个地方靠山咁样最又起唔到楼，唔系附近又唔会影响民居，通常呢啲、啊、最怕影响。所以佢哋唔知，亦都好合理。系啦系啦，但系其实中间佢哋会遇啲古怪嘢，又唔知咧。系咯，咁但系相对，但系而家最后而家都可能因为而家荒废咗冇人气。系啊，咁又都系咁讲啦。咁我就头先你话斋，又有鸡先有蛋先嘅道理咯。当佢荒废咗嘅时候，啲人又走去灵探。当灵探嗰时候，可能发现到啲咩事嘅时候咧，就开始追查啊，究竟呢笪地方有冇发生过咩事咧？点知咧就查到就系、是、有单咁嘅事喎。咁然之後啊，當時嗰單事都幾撲朔迷離嘅喎，即係咁樣。然之後就會嘗試，都通常都係咁啦。就算你玩碟仙都可能會問佢點死啊，問佢係邊個啊咁樣。所以可能有啲靈探嘅過程，當我哋認為請到有靈體嚟到嘅時候，可能亦都問下試下會唔會揾翻嗰位，係咯，咁呢個就純粹大家靈探界出名嘅故事啦，係啦，就係、是，所以都幾得意嘅，我覺得整個過程對我嚟講啊，即係因為我原本對呢件事都唔知道，我嚇。就係、是、純粹因為月初做咗個靈探啦，咁然之後我又聽佢哋講簡短咁講咗個故事背景啦。咁其實過往都係噶啦，呢、這個地方咧仲有好多嗰啲傳聞咧就好老土嘅，其實又係以前戰時咧、哦，日軍暴操係啦，又日軍暴操啊，又係亂葬崗啊。好多好多，因为那里都近苏屋村那些地方呢，近时都是那些都是军营啊，不是军营啊，乱葬岗那些地方的，即是去回很经典的香港鬼故。系啦，然之后就系、是再加上城门嗰个战线啊，嗰啲、哦、城门水塘前后嗰啲吓，即系嗰啲抗日嗰啲时候咧，咁、然之后你嗰粒战线好长噶嘛，又牵涉到落去九龙啊嘛，嗰、那个咁你少不免就可能经过到当地啦，咁样啦吓，都合理嘅，系咯，都合理。系啦，咁样就系咁样啦，咁咁就。今晚系咁多，系咯，即系月尾嘅灵异，月尾嘅灵异啊，故仔就系咁啦，传说啊，系啦。咦，但我哋下个月嘅月尾系圣诞节喎，系啊，咁会褪前咧，褪前一啲，做咩好咧？而传说会褪前一个礼拜咯，如果系系咯。一讲圣诞节嘅恐怖圣诞老人传说，恐怖圣诞老人有嘅咩？有，应该系啊！嗰阵时听 Kiro 都已经讲咗，好似系计有啦，有绿色噶嘛，好似话嗰阵咩都有，咩都有。多谢大家，我有货金喎，多谢，月供啊，你快啲读，生日快乐，勤力 Cherry， 多谢多谢，仲一百预祝生日，多谢大家，系啦，多谢晒啲货金啦，多谢蛋糕，咁亦都希望大家中意啊，今晚听坦记啊，好啊好啊，因为灵异少少啊嘛，坦记系咩？系九尾狐可以咁嘅咩？哦系啊系啊，勾引啲男人啊，系啦系啦系啦，咁大家咧。
记得买 Prime 啦，咁样样。咦，应该因为十一月啊嘛，而家仲有嗰个优惠。系，仲有一个优惠。888啊，半年咁样样嘅。咁你咧，只要买咗 Prime， 就可以睇晒我哋三个喺 Prime 里面嘅嘢噶啦。系啦，系有小说啊，多谢台长又介绍咗。小说系啊，我见到啊。系啦，佢陆续会有介绍。陆续会每一样都介绍嘅。咁然之后多谢佢睇晒我嗰个。又有 Prime 嘅节目啦，听日啊，听晚啊，大家留意下。希望观众都睇晒我嗰个啦。我始终都将个心放出嚟，系嘅，将个心亦都系用直白嘅文字，唔用雕龙雕凤。吓咁，然之后礼拜日就系我嘅黄天基杀部队啦，已经去到尾声噶啦，尾声啦，尾声啊你，我啱啱先开始，系啦，咁大家就开始好紧张啦，系咯，啲嘅打的士佬啊，劲啊，打做咩打自己先？啲旧行家，诶，多谢大家，我哋今日出 roll 啦，差唔多啦，咁样样，系咯，下星期再见。系咯，因为而家更新咗个系统，都系有多嘢麻麻烦烦咁啊嘛，坏唔系个 roll up 都坏吓，唔系但系更新咗系统会唔会好？我见佢哋出歌出唔到前几日，系啊，系咩？系佢星期四打香港，我唔知佢系瞄咗定点，佢话出 VR Hong Kong 咧，跟住变咗冇声咁样，跟住而家好似出到歌啦，但系未上到，诶，上到啦，上到 roll 啦，上到 roll 啦。咁我哋就嚟到呢度啦，多谢大家，下个礼拜再见。咦，出唔翻我个喂？哦，哎呦，哎呦，哎呀，搞错，我冇货金又出唔到自己，有冇搞错？哎呀，好惨啊！好惨。好啦，下个礼拜讲啦。系啊。迷上我吧，你知别行，难免世事尽情狂欢吧。迷上我吧，要听我的说话，阻碍我的全都去死吧。仙女下凡，请你别惊讶。努力多一世纪，江山美人全属你。今天降临，伟大目的不放弃，坏事做尽别怪我卑鄙。来氹我，交出双脚，实在无碍，保护我，献出心脏，亦无不该。违抗我只好将你痛宰，回到父母怀内，就算精彩。迷上我吧，你知别行，难免世事尽情狂欢吧。迷上我吧，要听我的说话，阻碍我的全都去死吧。迷上我吧，你知别行，难免世事尽情狂欢吧。迷上我吧，要听我的说话，阻碍我的全都去死吧。仙女下凡，请你